喂，靚仔，我想問你啊，靚仔，你順德人嚟㗎係嘛？係啊，咁係順德人啊，咁咪點啊？咁你我想問你啊，你有冇新抱㗎？有新抱咁啊點啊？有新抱咁啊有咩問題啊？唔可以有新抱㗎？你係咪阿叔？你係咪有兩間屋㗎？哎呀，我唔止兩間屋添，係啊，喺我哋呢度啊，除你間別墅之外，你係仲有兩間屋嘅，係咪阿叔？嗱，呢個唔使講嘅，呢個我認為佢。你係咪間分一間屋俾阿新抱啊？呢個阿叔直頭係話個新抱食得唔好嘥嗰個啊！你阿 wing 嚟㗎嘛？倒數第一米嗰個 wing 嚟㗎嘛？我唔係，我係香港仔。我認唔出你哋把聲，但係我認得出咧呢個哥哥咧，佢把聲咧，佢順德嘅呢個哥哥。哎呀，順德個把聲都係差唔多噶啦，有咩咁出奇啫？真係啊！佢咪就係食藥嗰個咯，咪就係藥到暈嗰個咯。就係佢，係佢乜嘢姐姐？係佢乜嘢意思啊？你嘅意思係咩意思？屌你食藥啦！佢咩嘢我嗰個啦，騷擾我嗰個男朋友。我知道佢騷擾你，佢而家不斷騷擾你係咪？嗱，你咁樣問啦，你個仔係咪？你小心啲講嘢，因為佢而家監控緊我啊嚇，因為佢哋好容易語言識別唔到嘅。你哋講嘢小心啲，唔好講有關咧嗰啲碌啊嗰個1、2、3、4、5、7啊嗰啲。講唔講？你聽我講，你個仔係咪俾車撞親？跟住嗰方面唔係好得嘅，跟住咧你就咩話就見到你新抱又話唔着內衣，着睡衫喺上邊前邊啦，蹬下咁樣啊，跟住咧就係一摸佢下邊咧，全部係水啊，咪嗰隻啦，好容易瘋㗎呢個咪啊！你唔好亂咁講嘢得唔得啊？你喺度一微心喺度講嗰個，我係邊個關你哋咩事啫？將個錄屏，你新抱當時咧將你嘅名都講埋出嚟。呢個渣男，聽我講，冇錯，你阿新抱當時將你嘅名都講埋出嚟㗎，有錄屏啊！你哋喺度亂咁估啊，亂咁作啫嘛！我唔知你哋喺度講咩。我同你講咧，你呢條女又幫你落咗，你係嘛？你嗰10零萬，你都玩咗人哋咁耐啦，係咪啊？你隻狗咬咗人哋一啖，講真嗰句話俾你聽，佢就係因為佢冇文化，佢死蠢又貪錢。你嗰一啖狗咬嗰一啖，你最起碼要賠人哋幾萬蚊㗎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阿叔，你舒服過算啦，10零萬你冇追究啦，你住別墅咁有錢，咁咪咯，佢仲話我享受喎。喂，我前後喺佢身上使咗10幾萬噃，佢又同我借咗5萬蚊㗎噃，我咁都唔使俾俾我呀？收聲啊！你一個個嚟講啊，我都冇出聲，我唔夠膽出聲啫。今日好麻煩。玩咗幾耐啊？玩咗幾耐？錢財身外物，阿叔。唔係咯，阿叔，我就話問你啊，玩咗幾耐啊？你嗰10幾萬啊？反係咪咁食咁味啊？咁大咧，咁大把咧反咧。咁你反咗成年幾嘅話，咁你呢個10零萬差唔多啦。玩咗2、3年啦，2、3年啦。你嗰10幾萬仲多啊？你阿 K 啦，幾千蚊個月，仲學人哋扮咩富豪啊你啊？哎呀，喂，幾千蚊個月，你諗下依家你打工一個月幾多銀紙啊嚇？我只不過咧就係幾廿歲本地人，我費事出去叫嘅啫。咁咪諗住話溝翻過係咪？咁自己係隨時有得食咁解嘅啫嘛。但係啲唔使咁貴㗎，係咪啫？幾千蚊喎，幾千蚊一個月喎。你依家3000蚊都冇啊，2、3年啊。你慢慢地講好唔好？你唔好阿叔啊，我保你大阿叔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即刻你兩問你嘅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咪喺我直播間亂講嘢，我同你講啊。我記得你邊個，我同你講。呢個女人就係因為佢冇讀過書，佢死蠢啊！你咬嗰一啖。呢個女人唔識計數嘅女人。我同你講直頭報埋警啊，刑事啊，話俾你聽，你要踎監啊！佢唔係中山嘅，佢唔係中山嘅，佢順德噶。喂，唔係中山嘅，一聽知順德嘅。順德噶，順德關我咩事啊？咩刑事啊？我話俾你聽，你要牽狗繩嘅，你要牽狗繩嘅，你冇牽狗繩，你唔單止你要個狗過嚟睇住你哋嗰啲房事，你都有病啊！你真係啊！喂，靚女，我喺自己屋企，喺自己間別墅啊！隻狗我做咩要牽狗繩啊？咁你喺你自己嘅屋企你就可以嘅啦咩？你喺你自己屋企你可唔可以喺你屋企自己屋企殺某人啊？你都懵嘅，你都。阿叔，咁啊隻狗如果一咬擒住你，咁你點算啊？
有乜可能咧？我養咗佢咁耐，佢有乜可能去咬個主人咧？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只狗啊咬隻狗一聞到掂咗你嗰嚿嘢就咩啦？啊，即時咬柒你嘅會。咁你話係咪啊？呢個渣男唔單止同我搞嘢，仲叫嗰隻乜嘢睇住邊有咁嘅，仲同佢新抱咁樣。咁我當時係有咗噶嘛，我都諗住我都有啲良心，諗住同我老公離婚，同埋佢喺埋一齊噶。點知佢又知道佢新抱講過個單咁嘢，佢新抱仲靜靜雞打電話我話我唔知醜。咁呢啲我仲如果我唔知佢同佢新抱嗰啲嘢咧，我都覺得我係真係唔知醜啦。點知咁我又無意中睇到佢個手機，睇到佢同佢新抱講嘅嘢，你話我？靚女，我唔個新講啊！抱係咪打電話過嚟叫你同呢個白虎分開，然之後叫個白虎補啲錢俾你啊？係啊，嗱，咪就係嗰個咯，一模一樣啊！事情發生。咁而家我你點解玩得咁花嘅？靚仔，我話俾你知，阿順德公阿叔，我話俾你知，你之前練過上嚟，你仲唔想贏先？我話俾你知，你衰個人份，我話俾你知。係啊嘛，就佢同佢三個嗰個石頭公啊！我上次已經話過佢噶啦，你真係大頭指揮個細頭，亂鳩咁做壞事。我話俾你知啊，靚仔，你練過上嚟嘅，你贏唔贏呢個阿叔？你搞啲錢啊，你賠啲錢就算啦，唔係你有幾多間屋俾啲女啊，叔？叔，你到底有冇練過上嚟？上次我講緊咩嘢嘛？俾咗一層樓，俾咗好多銀紙俾佢啦。你到底有冇練過上嚟？你有冇練過上嚟，阿叔？冇，我邊有嚟過啫？你哋認錯人，係啊，邊度唔係你啊？你唔係嗰個細口公咩？你新抱細口嗰個，你認為係佢嘅，但佢亦認為係你嘅，阿叔，我話俾你知，你信唔信我俾個錄音嚟聽聽啦？